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白髮伊芙。今日我同大家做呢，又係煎炸呢個腐皮。今次嘅材料呢，我用咗啲蝦膠嘅。材料有啲蝦膠啦，有啲呢個胡椒粉，有幾塊腐皮啊。首先呢，就將個腐皮呢修剪咗先，剪到自己呢啱到個大細啦。今次我做呢個呢，我剪到長長地嘅。咁剪好咗呢，就準備包佢咯喎。買咗啲呢現成嘅蝦膠啦，搽啲蝦膠上個腐皮上面，滲些少呢個胡椒粉，將佢撥開佢啦。將佢疊起嚟，疊到長長地咁一塊。咁我尾嗰度呢，咪就俾少少蝦膠黐佢埋去咯。咁咪一塊啦。跟住嗰啲呢都係咁做，搽咗啲蝦膠去，尾度呢都黏一啲蝦膠，咁間就唔使再專登俾一少少蝦膠上去啦，咁就包起嚟方便啲啦。塊塊呢就俾少少胡椒粉，疊起嚟。扁扁地咁一塊啦，又隻都係咁包啦。呢個呢都好容易嘅啫，嘥少少功夫包佢啫嘛。疊起咗佢呢，包到佢長長地咁一塊。你鍾意俾魚肉都可以㗎，即係你鍾意食咩餡料，咪自己擺邊樣嘢落去咯。如此類推。包好晒，包咗一大碟咯喎。準備呢陣間呢，攞個鑊出嚟煎炸佢啦，半煎炸咁，一塊塊咁樣。拎個機啦，擺喺嗰個鑊嘅上邊，方便呢陣間呢射啲油㗎。試下啲油嘅熱度，一塊塊咁，唔好咁猛火喎太過猛火呢，好容易燶嘅，因為薄啊嘛。煎下佢，半煎炸咁，就反下佢。佢有時會黐埋喎，咁你用個筷子將佢分開咯。你唔分開就黏埋一堆㗎啦。冇話太深色就先攞上嚟喎唔係陣間你就會變咗好深色，就好似燶咗咁啦。我等佢微和，反下轉身。總之你慢慢地俾啲心機，半煎炸佢。
咪差唔多就拎上嚟啦。咁咧，如此類推，又係咁煎啦，將佢半煎炸全部整晒佢。咁快脆就差唔多整晒咯喎。總之咧，控制下啲火爐咁就 OK 嘅啦。嗱，而家全部整晒啦，你睇下，整好晒之後，嗱咁大碟喎。嗱，希望大家中意我做呢個餸啦嚇，俾個留言，俾個讚。同我分享出去，俾多啲朋友睇我個片，呢啲係俾我動力嚟㗎。咁嗱，你睇下，咁剪咗整得咁大份喎，唔緊要㗎。如果咧你咁啊就咁食咧好香口，整翻咧嗰啲咧可以用啲蠔油或者其他醬料通一通佢，咁啊好好味㗎。我希望大家中意下，拜拜。